快啲入嚟食早餐，食完早餐翻學。爹哋啊！做咩啊？你睇下，可兒姐姐佢哋仲未起身，一陣間又遲到噶啦。細路仔唔好咁八卦，知唔知啊？哎呀，點解唔好？醫生，哎呀，做咩嘢？你中意第二個女人？喂，我中意第二個女人。我發夢你中意第二個女人啊！喂，冇瞓啦，起身啦。幾多點啊？哇！或者居然係你實醒嘅？你琴晚都冇校鬧鐘。唔係啊，二叔公嗰隻啊。哎呀！我哋越嚟越似樣喎。喂，唔好掛住照鏡啦，我今日趕住先地盤啊。尋日周時話咧，而家有啲機票萬零銀，可以俾你1年內環遊世界嘅喎，又未停幾多個站都得添㗎。啱晒啦，你又話想去歐洲嘅？喂，呢件好定好定啊？是但啦，呢件啦，快啲啦！跟住咧又可以落埋美國，喺 New York 咧就可以探埋三舅父，然之後咧就落 Toronto 探 Susie。Vancouver 程我墟咁啦，都唔知去得邊個度住咧嗬？3萬4梗係住爹哋媽咪度啦。不過大哥話地震間屋名名地啊。同我攞綠色嗰對鞋啊，唔該。咩話？綠色嗰對啊。得。喂，食得㗎啦，快啲啊！仲可以去埋日本添咩？不過都係買屋好啲，冇謂使咁多閒錢啦嗬。食完下啦。咁樣嘅，唔食啦。早時今朝買糯米雞翻工。咁行啦。都唔做過套。
快2分鐘。喂，幫我攞咖啡色嗰對鞋啊，高踭嗰對啊。順便同我揾藍包煙啊！喂，放工自己翻啦喎，早啲啊！咩事啊？班同事又嚟 BBQ 啊嘛，間晝。今日咩？唔係下個禮拜六咩？梗係今日啦！嗱，放咗工咧，我同佢入去先，順便買埋嘢。喂！哎呀，啲衫啊，乾洗啊！喂，我唔得啊！我今日要出地盤啊！地鐵站咪有間嘅。哎呀，嗰間唔得啊，嗰間執咗啦。哎呀，唔得啊，我趕時間啊，你幫我攞去洗啦嚇。係咁啦，係咁啦，拜拜。拜拜。輪到我上堂未啊？咦，咁啱嘅，去邊嚟啊？冇出去買炭啫嘛，上車啊！哦。咁耐嘅，有學琴嚟啊？係啊。麗珍嘅。點啊你？唉，我忽然間唔係好想翻嗰間屋。咁點啊？諗住同阿可兒講啊？唉，喂，你嗰陣時點講㗎？我我受害者嚟嘅，我老婆擺低封信就走咗啦。爹哋，唉，唔該。唔阻住姐姐啊？梗係冇啦，點解幾乖幾幫得手啊？小人叔叔，係哥哥，叫小人哥哥啊！點解咁耐嘅？我攞翻啲嘢佢先出嚟。嘿，Hi，Janice。Hello， 你介唔介意我聽你啲音樂啊？唔介意，天涯何處覓知音，唔係個個識欣賞啊！我上次去 New York 咧，幫你攞㗎。哇，係，值得多謝你。喂，唔該晒喎。仔，學琴學成點啊 OK 啦。可唔可以彈到咁叻咧？佢，我彈到一半咁樣已經終身受用啊！喂，幫你換個杯啦。咩嚟㗎呢杯？啊，我幫你揾到個琴嘞喎。係咩？咩顏色㗎？黑色啊！我叫佢過兩日送嚟啦。你唔使睇過啊？仲信唔過你眼光咩？好啊。咁走先。咁晏至翻㗎。平時禮拜六學琴都冇咁晏嘅，搞到要阿 John 去買嘢。我約咗 Phil 嘛，你知㗎？快啲嚟幫手咯！好快。喂，死啦！你話夠唔夠啦？唔使咁緊張啦，唔夠至算啦。都係唔夠喎。喂，荃灣屯門有啲米華。
定係起咗新機場之後，一定起嘅啲樓價。咁我中意住香港嗰邊。誒唔係我嚟住，我嚟炒噶嘛。俾你上嚟睇啊！喂，係啊，誒嗱，幾時㗎？呢出幾靚？喂，上次邀媽嚟有冇睇啊？唉，就係冇咯，買唔到飛啊！嗱，應承你，下一次佢嚟咧，我預埋你飛。係咪㗎？嗰個對邊個嚟啊？咧，咪上次去旅行影嘅咯。你明知 Janice 喺公司同我好唔妥㗎，點解你仲同佢咁好傾啊？新聞翻嚟之後，又係夜宵遙嘅時間。Hello， 我係陳寶娜。如果你今晚冇打算瞓嘅話，俾我陪住你啊，好嗎？我已經準備咗好多嘅靚歌。點啊？你有冇信心將自己交託俾我啊？你幾時起咗身㗎？起咗陣啫嘛。做咩啫你？唔知啊，好忙啊！忙咩啫？公司啲嘢啊？唔知啊。又生咗粒暗瘡啦！你同 Janice 有咩有冇傾啊？佢幫我揾咗個琴啊嘛，你知㗎。諗住去邊啫？你真係買琴啊？係啊，過兩日送嚟㗎啦，同你講過咯。哦，上次咁講嗰下咪當係㗎啦。咁我哋個話過要買屋咯，係咪就係當係真先？買屋嘅點同啊？買屋唔係話買就買㗎嘛。點樣唔同啊？買屋已經講過好多次，唔想再講。點解次次都要講到嬲先肯收科嘅啫？而家邊個嬲啫？次都係你講到一半就唔講。我知，你淨係聽第啲女人講嘢啫。電池真叫你買琴你就買琴，買琴關電池，關 Janice 咩事啫？可以啊，你唔好好諗唔諗啦。應該擔心嗰啲嘢，你又唔去擔心。我唔知道乜嘢應該擔心，乜嘢唔應該擔心。我淨係知道每次同你講親買樓咧，又或者 OK， 唔講生 BB。你就成日話有好多嘢想做，未有機會去做。又話咩想學琴啦，學寫稿啦，又話要去歐洲充電。你知唔知我會點諗㗎？我會覺得我好似阻住你啲乜嘢咁㗎。係呢排我係咩？咁但我唔覺得你阻住我啲咩啫。又唔係咁大件事，唔好嬲成咁啦。
其實我哋而家住呢度都唔錯啫，仲有20公啲冬瓜咧，咁大個冬瓜喎，你捨得㗎？冇小氣啦，成日都亂咁諗嘢，翻去早啲瞓。咁我哋可以喺附近揾屋㗎。阿 John 話周圍都見到有賣屋牌啊，嚟啦，去睇下啦。喂，小陳，可以啊，阿 John 嚟咗啊。哦，主人叔叔，點解你係都要叫可怡做姐姐，叫我哋叔叔？唔叫你阿伯咪俾面啦。你啲唔好大教壞細啊！好快好快啊！好啊。喂，你真係唔去啊？間屋幾好㗎，或者你睇咗中意啦。佢話有屋企睇 tennis 喎，個個禮拜日都係咁㗎啦，成劈嘢咁攤喺度。今日難度對逼加，你睇啲咁好波嘅，你唔自卑嘅咩？自卑嗰個你啊！你都未贏過我。都唔明你哋嘅，兩個人隔成條街追住個黃波嚟打，搞到周身大汗，都唔知乜咁好玩咩？呵，行得啦，啊，好啊。行啦行啦，走啦，翻。喂，好啦，自己樓點整都得啦。阿宋生又係做建築呢行，哇，都冇咁易啦。係啊，快啲啦，今朝有兩成人嚟睇啊。係啊，係啊。阿嫲，有咩事啊？阿爺叫你翻去先喎。哦，我嚟啦。我而家翻去煮飯先，你諗清楚啊。如果係啱嘅，我約屋主同你傾啊。我諗都啱㗎啦。哦，我翻去先，我一陣過嚟鎖門，你慢慢睇啦。唔該晒你喎。好好，我就俾電話你啊。好啊，唔該。好。少人，少人，少人。好靚啊！原來你喺呢度，間屋呢間教好得意啊！你呢度睇下。個廚房係細咗啲，不過我以後煮餸會好叻㗎啦，唔使你成日食公仔麵啦。誒，上嚟啊，俾啲微信過嚟，嚟。間廚人房幾大？樓下嗰兩間房咧，一間係俾你做書房，另外一間係做客房，最多請埋老豆老媽子嚟住下啦。呢間房咧，你估要嚟做咩好啦？如果我話我想要嚟做 BB 房，你話好唔好啊？
view 啊，真係靚過我哋而家嗰度好多噶。做咩你？點啊？唔舒服啊？我想搬出嚟。呢度幾好啊！我想一個人搬出去啊！咩話？你講咩話？你一個人想搬出去？搬去邊啊？我諗我哋應該分開下。分開？點解啊？點解要分開啊？點解啊？嚇？你有第二個女人？係邊個 ？Janice 係咪？唔係啊，唔係佢啊。唔係咁係邊個？係邊個啊 Paula。Paula？邊個 Paula？教你彈琴嗰個？你中意佢？幾時嘅事啊？你唔好掂我啊！屋企？我哋住喺屋企咩？你打算瞞我幾耐？你聽我講啊！我聽，我仲有得選擇咩？嚇！我冇心㗎。邊個男人會話自己出嚟滾係有心嘅？嚇！喂，你揸住楊太啦，你唔好揸咁快好唔好？你成日話佢四眼噶，眼蒙蒙咁噶嘛？咁佢除咗識彈琴之外，佢仲有咩好啊？嚇！我知啦，佢喺咩管弦樂團嗰度拉大提琴啊嘛，嚇！又喺咩電台嗰度做 DJ 啊嘛，懶有文化咁。呢啲女人你最中意噶啦，我淨係想問你一樣嘢啫，你要好坦白咁答我。我好冷靜嘅啦，依家我唔信我哋就咁玩完。你坦白啲講，我受得噶，真係噶。你同佢有冇上過床？
手唔好執其他嘢，唔好令到間屋突然之間好似空晒咁。我個心而家都好亂，我都未知去邊。你俾啲時間我啦，好冇 ？OK， 對唔住啊，我唔再煩你啦。你唔好咁講啦，可以。喂，張啊，我行咗佢，諗清楚啦，好啦。我行啦，搬定咗我打電話翻嚟。我幫你啊。唔使啦。我幫你啊！你記得揾阿 Ken 喎。我自己查。Angela 未有覆電話嚟啊？未啊。Jason 同 Janice 咁急去咗邊度？佢哋去咗 Audiovisual 做 presentation。做 presentation？點解我唔知嘅？阿婆，做咩 presentation 啊？唔知啊，今朝有班客自己摸咗個展覽廳要參觀，咁 Jason 話放個 introduction program 俾佢哋睇先。班客咧喺邊㗎？喺裏邊。Janice 佢哋咧？喺附近啩？點解等咗班客冇人理㗎？對唔住啊，要你等咁耐。千秋さん、今日はお忙しいところ突然お邪魔してどうもすみません。社長に代わってお礼を申し上げます。Sorry, do you speak English? English? No. Oh,
多咗。誠に申し訳ないんだが、ちょっと失礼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もいいだろうか。社長はトイレ行きたいと。I don't understand. What? Toilet. Toilet. Yeah. Toilet. Oh, toilet. Oh, you just go straight, then turn left. It's on your left hand side. トイレはあっちだって言ってるのか？よくわかりませんが。Go straight. Turn left. Left hand side. Turn left. Turn left. 長い間お待たせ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でした。私が今回皆様の通訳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どうもすいません。私たち勘違いしておりました。こちらがこの会社の営業主任です。私たちがまず見学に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その後またこちらに戻りまして、ジェニスさんの方から会社の設備につきまして説明がございます。This way, please. トイレはどこかな？すいません。喂，唔該等等啊，阿哥，電話。阿嫂。喂。唉，你俾少少時間我啦，我咁唔方便講嘢啊。冇啦，我冇其他嘢講。好啦，拜拜。我 call 過佢㗎啦，阿時人話唔記得咗今日有人送琴嚟啊！可以未出去㗎，架車仲喺度。係啦，我知佢今日冇返工㗎。可以啊，可以，可以。可以啊，可以啊！哎呀，你有冇食到啊？你食咗幾多粒啊？喂，醒下你，可以。冇啊，飲醉酒食唔到啊，飲醉咗冇食到啊。送琴嚟啊！哎呀，真係送個琴啊！哎呀，好辛苦啊！作悶啊！你飲晒成支酒啊！大小姐，啊嚟啦！我打咗電話去琴行，叫你哋唔好送嚟住㗎。唔知啊，我哋一早出咗車，唔係淨係送你依間添嘛。咁點啊？唔要啊？
好啦好啦，搬入嚟先啦。咩事咁嘈啊？點解咁嘈啊？小姐個琴擺邊啊？是但啦，就擺喺度啦。哦，拜拜。揾呢位？哦，我哋教琴嘅。哦，隨便啦。哇，就擺呢度啊？係啊係啊，佢話。小姐唔該簽收啊。你係邊個啊？我哋交琴嘅。阿伯不如你簽啦，唔該。是但啦，是但啦，簽喺下邊得噶啦。思敏啊！冇彈啦，佢哋冇彈啊！斷咗唔彈住啊？唔彈點吞啊，小姐？咁可唔可以細聲啲啊？好。係啊，送咗個琴嚟啊！好彈啊！你仲問個琴？你不如問下你老婆點啦？唉，我唔知究竟叫有事定冇事啊！我唔知你兩搞乜鬼啊！好啲未啊？你做咩啫？叫佢唔好彈啊！叫佢唔好彈啊！我唔要個鋼琴啊！我唔要個鋼琴啊！我聽日我唔搬走佢好唔好？嚇？唔好咁啦！嚇？做咩啫你？傻㗎！喂，Janice，做咩啊 ？Janice，喂，答下我 ，Janice。你知啦，佢又唔係啲商業嘢，但係咧佢都仲可以維生。佢話最近咧有個人咧就揾佢整一啲少數民族嗰啲嘢。係啊，佢都演咗好多年嘅喎。外國有本雜誌都上嘅，係啊，成日都揾翻佢啲嘢。不過最近都係講啊。冇，我聽日真係唔得而家咁已經好滿足嘅，真㗎。好啦，而家同埋一個好凍嘅地方 ，Who cares？誒，早晨先啊！誒，邊度啊？唔該，陳生。喂，你老婆嚟過啊？我知啊。佢有權咁做嘅。小人，小人。Sorry 啊，我唔係一般你難堪嘅，對唔住。可以。你做咩要道歉啊？唔係每一件事都要分啱同錯㗎。你而家想對我點啦，你咪就點咯。點解你連咁少少嘅自信你都冇嘅啫？啊？你咁我做咩啫？我同你道歉都唔啱咩？對唔住啊！我都有約過第啲女人，不過冇一個好似依份。咁即係點啊？至中意啊你老婆，咁當初離婚，中意唔代表可以相處。唔明？你有冇試過中意過一個人，自己又唔知點解？佢越想知咧，你又越覺得冇必要講。講白嗰陣好猛嘅，佢覺得我對佢好似唔緊，有冇佢都得。
有一次佢同我講，佢話如果我同第二個男人上床，你會點？我話睇下係邊個先。你講笑啫係嘛？有陣時人呢係可以盲塞到自己都唔信。可以借個火嚟用㗎。Sorry， 我唔食煙。如果借火呢句説話得啱。其實你係好應該俾佢知道你仲中意佢，冇咁嘅機會咩？有嘅，佢而家喺美國，冇再結婚啦。我唔會咁嘅變化。唉，我唔知啊，或者我諗法太天真啦。不過你諗下，如果你聽日起身一出門口無厘頭咁就死咗啦，咁佢一世都唔知你仲係中意佢嘅喎，咁好唔公平。開齊晒，點解仲係咁樣嘅咧？嚇，小人嚇，公司啱個電話嚟，好似話你老婆撞車入咗醫院喎。嚇，仲有個 Janice 咧喺灣仔差館等緊你。喂，邊間醫院啊？冇講到啊，淨係話 Janice 喺差館等緊你，你即刻去。都係我唔好啦，講得唔清楚。唔緊要啦，橫掂公司啲同事成日都留出 message 㗎。佢又唔係撞得咁緊要啫，使乜搞到上差館嘅？個 friend 仔佬夾硬話我撞佢啊！對唔住啊，阻咗你成日，要你騰嚟騰去同我攞報單。唔緊要啦，你翻嚟。我翻公司先啦，拜。拜。佢真係好緊張咁問我撞成點啊？係就係，但係咁樣唔代表啲乜嘢㗎。咁有關心點都好過冇啊！到底你自己想點啫？你坦白講啦。我自己都好混亂啊！如果佢肯翻轉頭咧，我都會考慮下嘅。唔好因為身邊要個男人你先至咁做啊！我係㗎。可以。可以啊，我走先啊，趕時間啊。你去邊啊？開會嘛。好，拜拜。好，張保單擺喺呢度啦，橫掂架車都係你揸嘅。我翻公司啊。係。我 call 你。嚇？你 call 我？拜。真係幾好啊！不過下禮拜翻澳洲，仲係佢哋。我唔同你傾偈，坐啊！幾好睇喎！係咩？我講真嘅。Thank you。係，我唔想出去。Carrot juice, please. Carrot juice? Yeah. Would you like some drink? Later, thanks. 小人啊，嚇，我哋走先啦。咁早走？係啊，我要送佢翻。喂，你先係未嚟啊？等佢。填好晒㗎啦，俾你律師睇下。得㗎啦。
我哋係咪應該飲翻杯咧？點解？你甩爛啊嘛！唔可以咁講嘅。我唔係嗌你啊，咁先夠灑脱啊嘛。又係你教我做人要灑脱啲嘅。誒，有人見到你幫女朋友玩住大提琴周街行喎，幾浪漫啊！嗰個 Jason， 佢哋住埋一條街嘅。你好似唔係好開心咁嘅。唔係啊，你咧？你最近應該幾開心啊？聽講話拍拖啊嘛。係啊。不過未必係件好事啊。你知我㗎啦。我八卦下啫。佢戒煙啊？坐落咁耐唔見你食煙嘅。嗰陣時我成日勸你戒煙，你唔戒。呢次一定好值得嘅。唔好為以前，為你嘅將來諗到。我都唔係嗌你嘅，我誠心誠意為你嘅將來諗到。
唉，好新鮮啊！唔該晒二叔公。唉，請啊！係啊。好。唔該晒啊！拜拜。我啲男朋友啊，都未食過我煮嘅嘢㗎。你呢個 Michael 啊，都算大面啊！唔該你咯，俾你啲男朋友知道你連飯都識煮啊，真係攞命啊！肯定排隊去沙頭角都得啊！唔好話俾人聽啊，賓至秘密嚟嘅，費事破壞我形象。喂，你自己煮翻。你係食肉獸嚟㗎 ，Michael 食齋咁點算啊？係咯，不過食下齋都幾好啊！做咩啫你？我嚟神氣。我諗我都係換個件衫嘅。喂，你就咁劈低度啊？窿啦！casual 啲咪得咯，就咁啦。嗱，記得食之前咧，包個60分鐘喎。嘢咯，我走先啦嚇。喂，唔好走住啦。你 Michael 都就到啦，不如打電話叫佢唔好嚟啦。黐線啦！做咩啊？緊張啊？係啩？怕咩啫？我乜嘢都幫你準備好咯。好啦，我陪多你一陣啦。我去煲啲茶。如果我係男人咧，我一定追到你啲。如果你係男人，我一定勸你唔好追我啫。太多情敵啊！我唔係你想象中真係咁好噶，我人太過重感情啦，又冇安全感喎。唔信啊？你梗係以為我好風騷噶啦，好多男人有，其實每一個都係傷痕嚟噶。不過最緊要咧就係屢敗屢戰。如果冇咗感情呢樣嘢，其他嘢都冇乜意思啦，係咪？爹哋好嘢！嗱，邵陽叔叔係輸咗波啊！呢餐人是但啦，唉，有乜所謂啊？10年都唔放一次，任叫，要唔要多杯水啊？哇，喂，不可思議啊！咦，可以喎、呢啲啊叫兩個人隔一條街追個黃波仔打下。喂，個個都係眼界啊！喂，好啦，企前啲，企前少少，企得前翻少少啊！打！嗱，你攞實啲嘅手腕嚟打，嚟左翻少少，打係，嗱咪幾好，企翻中間少少啊！嚟打！俾我出聲得唔得啊？波嚟啦，嚟快啲，落成手腕。Michael。Hello。肚餓啦。睇咩食？食咩好咧嚇？食下呢個漢堡包，幾好食㗎。Michael 食齋嘅。哦，係啊，我爹哋做罐頭肉嘅 hamburger 啲肉，多數啲牛頭啊、牛螺有搞埋一齊嘅。咁你咪好細個開始食齋？唔係噃，
我喺美國嗰陣時啊，食好多肉㗎，食肉多，個人好燥嘅，喐啲就同班鬼仔打交，睇我樣唔似啊！去咗尼泊爾1年，先學識食齋嘅。兩位要啲咩？食咩 green salad 好嘛？好啊。兩個 green salad 啦。好啊。要一兩個 yogurt 添嗎？揾日約埋一齊打場波嚟。好啊。好啊！哇，咁爽啊！但係你應承到有，我冇份㗎。不如下個禮拜6啦。禮拜六唔得啊！禮拜六去睇欖球啊嘛。啊，係噃。再一個啊。好啊。欖球，20幾人喺個球場度追住個欖物嘅啫喎。我去車入荃灣，你順唔順路啊？啊，我都有車。我過海去灣仔，我坐裝車得啦。坐我車，我翻清水灣喎。我送你哋啲站。咦，啱啊，可以都過海喎，你哋一齊啊？好啊。咁你俾電話我咯。好啊，咁俾電話你。拜拜。拜拜。拜。拜拜，Michael。唔准講網上。我有啲嘢想同你講，不過講咗你唔好嬲喎。講咯。你覺唔覺得你自己有啲太遷就啊？遷就 Michael？你憑咩咁講啊？係，我同 Michael 初識嘅時候，冇人睇好我哋㗎，包括我自己在內。係 Michael 俾信心我嘅。有時候朝頭早起身照下塊鏡，都唔知自己為乜要過埋嗰日。呢啲感覺你未試過咧？而家我就唔會咁諗啦。你咧？你同嗰個女人點啊？你想我點同你講？你點講我都唔會再 care 噶啦，最難受嘅日子都過咗啦。坦白講，如果我話我好誠意咁希望你同你女朋友好好咧，咁就係呃你嘅。不過我已經唔再嬲你啦。誒，你去灣仔邊度啊？演藝學院啊。你喺附近抌低我得啦。唔緊要，我送到你門口啊。唔使啦，我自己行幾步啫嘛。哦，我知啦，你梗係約咗嗰個女人喺門口等你咧。唔得，送人點可以唔送到底噶？橫掂我都想睇下佢靚成點。介紹我哋識啊！你估佢會有乜反應啊？嗱，見到我哋喺埋一齊。可以啊，過咗啦，唔係行呢度噶。我同你玩下咋，我冇咁衰嘅。唉，如果你成日都可以係咁有幽默感啊，我肯定你人見人愛。好啦，唔該晒。不過下次唔好要我。可以啊。以後做咩都要諗清諗楚啊！冇咁衝動啊！拜拜。我真係唔知點感激你嘅。
以前得到你咁樣栽培我、幫忙我。漢哥，我冇咩希望，我希望將來唔好忘記我得啦。咁你放心啦，香，我李漢賢唔係一個忘恩負義嘅人。我呢次去讀地質學，我希望畢咗業之後。對唔住啊，今日俾電話你。可以啊。你可唔可以同我傾下偈啊？梗係可以啦。我阻唔阻住你啊？我同你做咗幾年同學。咗啊！而家阻住我等天光啊！人都好聽我。唔係啊。咁你知道咪好點啊？有咩事啊？我以前同親你傾偈，你都覺得我好似好煩咁嘅，係咪啊？你再咁講咧，就真係天光。你答我啊！唔好再講以前啦，好唔好？究竟咩事唔開心啊？嗯？我瞓唔着啊！我好冇信心啊！我諗 Michael 佢梗係覺得我好煩嘅啦，我見佢成日都好唔開心咁嘅。嗱，你份人咧就樣嘢都好啊，最唔好就係成日都諗埋一邊，仲係壞嗰邊喎。你咪盞自己攞嚟閉翳。有時我一諗起你咧，你真係諗起我？你俾我講埋先啦。我一諗起你咧，就諗起嗰啲行鋼線嘅人，自己行尾一步都唔得，周圍啲人咧就得個驚字喎，一啲都唔 relax 嘅。係咯，咪係咯。所謂男人心海底針，變起上嚟又話咁快嘅啫。咁我就唔會，第二個我唔敢擔保啦。咁又唔係咁講啊，開講都有話，天下男兒皆薄幸啊嘛。嗱，我以前有又好，冇又好啦，唔係咁緊要啫。嗱，你嘅應該乖地，唔好亂諗嘢，早啲瞓覺。嗯，收線啦，拜拜。又點啊？嗯 ，Paula，我冇嘢，頭先隻貓掹個電話啫嘛。你仲做緊節目啊？我咪睇緊電視咯。我啲女人呢個時間梗係做緊語片啦。女人嗰啲虛榮心啊，仲未。今晚大卡士啊！知唔知道你搬出去同阿 Paula 一齊住啊？我未同佢講㗎。誒，呢個 concert 咪即係你女朋友嗰個？我預咗你2張飛㗎，連埋 Midnight Ball，情人節啊嘛。我已經有飛啦。Of course，stupid。你老婆唔係你女友唔知道你老婆成日揾你㗎嗬？啱啊！你老婆你女友，唉，好混亂啊，好複雜。我自己都覺得好複雜，好混亂。你仲笑？你有難啊你！喂，呢個琴啱你啊！呢個點解？夠黑啊，黑啊！啱你啊！
喂？喂，可以啊？你做乜嘢啊？你飲咗酒啦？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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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ichael， 咩事啊？係都係我同佢嘅事啫。可以。喂，咁啱嘅，點解呢幾日揾唔到你㗎？可以。做咩？喂。哎呀！做咩啊？點解咁嘅？可以 ，Michael 啊，佢打你啊？佢喺唔喺裏邊啊？唔係啊，我自己撞親啫。你撞成咁樣，佢仲喺裏邊沖涼啊？咁啱啊！你打波啊 ？Michael， 你都算過分啦喎！我老婆冚中咗隻眼企喺出邊，你仲喺度沖涼？我點知啊？佢突然間發爛渣，佢仲喺邊我唔知㗎。唔知你學咩人做人男朋友啊？關你事喎！咩唔關我事啊？佢冚中咗隻眼，佢就關我事。我同佢講道理，佢關我先㗎喎。你刮你先？哦，咁即係你都有刮佢啦，嚇？哎呀！打到阿冰啊！你仲話你冇打可以？你而家推人好叻啊！你夠膽就再推多我一次！哎呀！你點啊？冇事，冇打啦！咩冇打啫？而家你真㗎，你幫佢唔幫佢啊？真啊！喂，咩事？咩事啫？喂，你點解打交啊？喂，你點解打人啊？你叫佢俾你打！我驚你啊！你夠膽出嚟同我打我？我唔驚你啊！走啊！你唔好以為我怕你。走啦！走啊！我代你去啦。講少，打過至知。你真係冇事嘛？唔係啊，我話你對眼啊。好啦。OK 啦，咁好啊！有雪糕食。係啦，算我講錯啦。OK 啦，收線啦，拜拜。做咩？私人升你啊！有巴閉啦，同人打交，仲提呢件事啊？唉，搞到我以後都唔敢去嗰個會打波啊！唔係啊，你棒打薄情郎。聽講成個會啲人都封晒你做偶像喎，攞嘢食啦偶像，真先，佢有谷，咩信唔緊張？俾我老婆咯，老婆，前度嗰個啊，情信嚟㗎，20幾張紙，乜都嘔晒落去，得就得，唔得就算。哇！你咩咁大決心啊？係你嘅遭遇俾我靈感。哦。John， 着住啊！哇，做咩？同你買咗飛，仲要同你賣廣告 ？Happy birthday！ 我都知係我嘅，多謝。我抄嘅喎。哇，好靚喎！坐低試下睇啱唔啱啊？本來想整啲好嘢俾你食㗎，我而家煮嘢好叻㗎啦。真係？
不過你成日有約㗎啦，夠鐘未啊？未。我就嚟搬翻出嚟住啦。吓？我揾到訂搬翻出嚟住。哦。同你女朋友啊？係啊。好靚喎。你都係夠鐘㗎啦，行啦。可以啊。你又做咩啫？我以後唔會再煩你㗎啦。自己嘅問題應該自己解決嘅。其實就算我同邊個一齊住啊，你都可以嚟搵我嘅啫。你可以咁講啫，咁佢咧？你可以同人哋扮大方咩？你唔好理我扮乜嘢啦，最緊要你唔好扮堅強。你有事一定要嚟搵我啊！你做人係咪應該決絕啲咧？吓？行啦，夠晒鐘啦。喂，你係咪真係冇苦要同我訴先？我仲可以堅持多3分鐘嘅喎。好啦，行啦，快啲啦，走啦，拜拜。我有人嘅。對唔住啊。掛佢。嗰件唔使掛，幫我入翻個盒度，唔該。喂，兩個 message 咗啊！一個咧就陳小姐就叫你早啲去文化中心，就記住唔記得帶大提琴啊！另外咧，你老婆咧，你個前度咧就揾咗你好多次啊，不過冇講低咩事。唔該晒喎。你個 call 機啊響咗好多次啦，成日都係咁樣。Janice， 喂 ，Janice 啊，你仲唔去個 concert 啊？講一聽水，可以啱啱幫我啊，講2次啊，我驚佢有事啊，我仲係開緊會啊，我行得開啊，快睇下佢啦。咁好啦。可以啦，聽電話啦，係啦。阿哥，麻煩你幫我將個琴送去文化中心演奏廳後台，俾陳寶蘭小姐啊。唔該你。飲茶，麻煩你記住啊！文化中心演奏廳後台，陳寶蘭小姐，唔該啊！阿哥，
入醫院啊！黃國雄醫生請立刻到 X 光室。黃國雄醫生請到 X 光室。佢點啊？醫生同佢洗緊胃。醫生點講啫？冇問題嘅，住幾日醫院咯。坐下先。有冇咖啡啊？好啊，Michael啊。唔使啦。我啱識佢嗰陣，以為佢好獨立，係嗰種拎得起放得低嘅人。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大家唔啱咯，咪舉入咯。我去大陸旅行嗰陣時識得可以，嗰陣時佢一個人拎住個背囊通山走，俾人嘅感覺好瀟灑，好爽，直情 perfect。有冇試過？佢心想點，但又唔講，最好你主動做翻佢心水。唉，呢啲班我撞唔少啊，難度好高啊！佢成日覺得覺得對佢唔好，我啲朋友佢冇個中意，佢份人係咁嘅喎，疑心又重，我講過好多次佢都唔聽，但其實佢算好就你嘅喎。就我？唔該。我冇想過就我，我冇叫佢就我。起碼佢以前就未試過咁就我。我諗佢需要一個好好咁照顧佢嘅人，不過唔係我冇咁多愛心。拜拜。喂，仲去唔去乾水？而家去到都嘥氣啊！陳啟山醫生請到急症室。陳啟山醫生到急症室。車泊咗喺門口。得㗎啦，之後埋行。你唔好再亂咁食嘢啦！你而家個胃啊，最多可以飲杯奶，食碗麥皮，最多食多件多士嘅啫。咁燶嘅，燶咪唔好食咯。唔該晒，對唔住。對唔住，你知唔知自己點解要講對唔住啊？唉，咩事啫？究竟你咩咁大件事啫？失戀好巴閉咩？
我爸爸屋企樓下有個做鏟刀磨鉸剪嘅阿伯，40幾年嚟風雨不改。我唔知人哋有冇失過戀，又唔知人哋有冇試過死人冧樓。或者人哋根本唔係做緊人，人哋戇居，你啱晒。但係我真係好辛苦啊嘛。咩咁辛苦啫？你辛苦過人哋嗰啲冇飯食嗰啲，辛苦得過人哋嗰啲一出世就有啲咩怪病啊，成身都係嗰啲蛇皮啊，個心臟10下有2下唔跳啊，咩左腳黐埋右腳嗰啲人，你咩資格學人辛苦啫？你唔好鬧我啦！我唔係鬧你啊！唔該你啊，今晚唔好仔喺度陪我啊，我好驚啊！做咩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冇想過啲乜嘢㗎，我只係想要啲溫暖啫。哦，咁你瞓呢度啊？呢度我瞓暖咗㗎。你瞓㗎啦？嗯。咁你咪好舒服？嗯。咁我點啊？你就咁樣啦。哦。咁我只係今晚冇得瞓，不如我彈琴你聽啊？嗯。我彈得幾好㗎咯喎。唔好。咁大反應嘅。點解你仲對我咁好啊？唔係樣嘢都有得戒嘅，如果有啲嘢戒得清清楚楚，冇意思咯，係咪啊？我都唔知你噏乜。你成日都唔知我噏乜㗎啦，不過我都唔知自己噏乜。我講個鬼故你聽啊！嗯，唔好。咁，不如講個笑話你聽。嗯，好啊。鹹濕嘅喎。嗯，都係唔好啦。你啲鹹濕笑話都唔好笑。我知道有一個講俾你聽啦。你講鹹濕笑話。好啊。咁有一日咯喎，咁豬女咧就同佢媽咪講喎，佢話。咖啡，你聽我講啊！我同可兒仲點可能有嘢啫？我哋連分居書都簽咗啦。係，我哋仲有經常見面，但係在情在理，我覺得我好應該幫佢嘅喎。點講都好啦，
其實我心一直好內疚。不過我而家所做嘅嘢，完全係為咗你同我㗎。如果我一日解除唔到呢個心理負擔，我一日都唔可以重新再嚟過。咁就算我幫佢啊，我都係出於一片朋友嘅關懷嘅啫。嗱，你可以有個男朋友能夠咁幫朋友嘅，在你嚟講應該可以覺得係好驕傲㗎，係咪？又過咗好繁忙嘅一日咧，係咪？今日你又有啲咩經歷呢？有人話錯係唔怕犯嘅，最緊要每次都係唔同形式，用嚟形容一啲感情路上面嘅遊魂，係咪最貼切呢？嗨，我係陳寶娜，節目係夜逍遙，呢隻歌送俾你啊！一首情歌。聖誕快樂！呢份就你嘅，我全部都收埋嘅。全部都係我㗎？你嘅。哇，多謝喎 ！Merry Christmas！ 多謝。又係冷衫，真係㗎？好靚㗎 ，Janice 幫手揀嘅。多謝。啊係喎，我翻嚟咁耐我都冇見過佢，佢最近點啊？佢啊，佢失戀咯。佢失戀？做咩啫？你唔覺得其實佢可以好黐纏嘅咩？我淨係記得我講過話佢中意過好多個男人，咁啊對個個都真心嘅，不過嗰陣時我當佢講下啫。你得閒揾下佢啊！你同佢都幾好傾㗎。咁我實會揾佢㗎。咩？咪住先，你咁講即係點啊？我約佢，我受唔起呢咁嘅刺激。點解啫？我而家嘅感情好脆弱嘅啫。我成日認住咧，如果我係佢男朋友咧，咁我就一定會好似嗰啲粵語片小生咁咧。先係染上肺病啦，跟住就吐血啦，然之後傷寒啦、痢疾啦。你亂噏啦你！然後亂噏一輪咧，我就會憂鬱而死嘅。唔好搞我。喂，除夕今晚有咩做啊？冇啊，咁喺屋企睇下電視啦，睇下啲粵長片嗰啲小生點樣憂鬱而死。不如同埋我哋一齊食飯啦。你哋？哦，即係以及你的男人。咩我的男人啫？好嘛？做乜呆晒咁啊？係，錯。你的男人咧？佢再打電話啊？講咩男人啫？誒，John，Happy New Year！ 係啊，公華。出咗門口嚟緊啦啩？邊個嚟緊啊？
嚟咗添啦！唔好意思啊 ，John， 遲咗。 Becky， 蘇小人 ，Hello， Hello， 坐。好啊 ，Thank you。好難揾啊呢度，叫唔到車啊，幾條路封咗啦。早知條車你啦。你都唔啱路啊！阿 Becky 啱啱喺巴黎翻嚟嘅。哦 Becky 讀音樂㗎，係咩？宋生都好中意音樂㗎。真係？咁你會玩啲咩樂器啊？我佢彈琴好叻㗎，彈 jazz 啦 ，jazz 真㗎？佢亂講嘅啫。我哋今晚食咩好咧？阿張黎有冇啲好介紹啊？係啊。你有冇搞錯啊？咁冇禮貌㗎！唔請人跳舞請我跳啊！我話你有冇搞錯啊？真嘅，無端端帶多個人，又唔同我講喎，離晒譜啊！快啲係咁依跳幾下，翻去請人跳啊！好。仲有啊，你踢爛我對襪啊！我？係啊，賠啊！哇！我等陣入廁所除咗我一對俾你嚇。我食唔晒啊，分啲俾你。好啊。我擺喺呢度，你慢慢食喎。係咧，你有冇去過法國啊？我上2個月先喺歐洲翻嚟。哦，咁歐洲咁多地方，最中意邊度啊？阿西西啊！阿西西？意大利嘅西西。兩位要唔要咖啡㗎？我諗唔使住佢哋啦。好。哇！咁講你細個真係幾男仔頭喎。使乜講？誒，而家都係㗎。我細個嗰陣咧，成嚿番薯咁樣。不過係一樣嘢，真係講都冇人信。我5歲嗰陣啊，已經識得學人中意我坐我隔離位嗰個女同學仔。哇！咁你咪真係好細個已經知咩係 love？係啊，我諗清楚過依家添。嗰陣時咧，啲感覺好直接嘅。點啊？新年有咩願望啊？我個願望咪寄託咗喺你身上面咯，你仲問我？講咩啫你？嗰個男人咧，出邊嗰個男人啊，好嘢嚟㗎。呢啲咁嘅男人啊，而家冇㗎啦，絕晒種㗎啦。你就絕種。sorry， 我真唔係咩意思，唔係咁嘅意思喎。知唔知珍惜啲啊？真㗎。關你咩事啫？係喎，由而家起唔關我事。嚟，飲杯。做到啦 Well. Everybody, are you ready? Yes! Here we go. Hey!